孔融喺北海被圍嗰日，佢喺城樓上見到有一員勇將挺槍躍馬殺入敵陣，一直衝到嚟城門口就大嗌開門。孔融即刻命令士兵開城放佢入嚟。嗰個人入咗城，落咗馬，放低支槍，直上城樓嚟拜見孔融。孔融就問佢咩名呢？佢話：我叫做太史慈，係東來王縣人，家母經常多得大人照顧。我昨日喺遼東翻屋企探親，知道賊兵嚟攻城，家母就話我哋受過大人咁多恩德，快啲去救啦咁，所以我匹馬單槍就趕嚟啦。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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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孔融非常高興。原來孔融同太史慈呢，雖然就從來未見過面，一向都聽聞佢係個英雄。太史慈去好遠做事嘅，屋企有個老母，年紀好老啦，就住喺離城20里以外嘅村莊。孔融嘅時時都派人送啲糧食布匹去俾佢嘅。呢位老太太為咗感激孔融嘅恩德，所以而家就特意叫個仔太史慈嚟幫手。孔融待佢好好啊，送咗戰袍盔甲同埋一匹好馬俾佢。太史慈話：請大人撥1000精兵俾我，等我出城殺敵啊！孔融話啦：你係好英勇嘅，不過而家賊兵人多勢眾，不可輕出啊！大人，家母因為感謝你嘅恩德，所以特登叫我嚟。如果我唔能夠同大人解圍，咁我亦冇面翻去見家母啦。我要出城去決一死戰。咁啊？係啦，我聽聞劉玄德乃係當代英雄，若果能夠請到佢嚟救嘅話，咁就一定能夠解呢個圍嘅。就係揾唔到人去請佢啫。大人，你寫信啦，我即刻突圍送出去。孔融歡喜啦，嗱嗱聲寫好封信交俾太史慈。太史慈飽食一餐，披甲上馬，腰帶弓箭，手執鐵槍，城門一開就飛馬而出。啲賊將帶兵嚟打佢，太史慈連氣殺咗幾個人，突圍衝出咗敵陣啦。管亥聽講話有人出城唄，諗住實係去請救兵噶啦，就親自帶咗幾百名馬軍嚟追，八面圍實太史慈。嘿嘿，太史慈藝高人膽大啊！佢擺好鐵槍，彎弓搭箭，八面咁射佢，一箭一個，一箭一個，冇個唔中嘅。嘿，厲害啊！嗰班賊兵唔敢追啦。太史慈衝咗出去，日夜趕路去到平原見劉備，見咗面行過嚟，就將孔融喺北海被困求救嘅事講清楚，然後就呈上封信。劉備睇完信就問太史慈：請問足下係咩人啊？我叫做太史慈，係東海郡嘅一個粗人，同孔融非親非故，只係同佢意氣相投，所以亦盡下自己嘅力量幫佢分下憂啫。而家北海被圍，孤窮無告，危在旦夕，知道劉公你素來大仁大義，能夠救人於危急嘅，故此特意叫我冒險突圍前嚟求救啊！哦，乜孔北海亦知道世間上有我劉備呢個人咩？好，劉備就同埋關公張飛點咗3000精兵出發去北海郡啦。管亥見到有救兵嚟，就親自帶兵嚟迎敵啦。乜咁少人嘅咋？不以為意噃。劉備同關羽、張飛、太史慈喺陣前勒定馬，管亥拍馬直出。太史慈正話想上前啫，關雲長搶先一步衝咗出去，直取管亥。兩馬相交，嗰啲兵卒哇咁齊聲吶喊。管亥點救關公打呢？不過亦算佢叻，都打咗幾10個回合，俾關公青龍刀起，劈咗個落馬，當堂冇命。
太史慈同張飛就一齊縱馬飛跑出去，雙槍並舉殺入敵陣。劉備即刻揮兵掩殺過去。孔融喺城頭上面望見太史慈同關羽、張飛追殺啲賊兵，十足虎入羊群咁，完全冇得頂啊！得法啊呢云。於是佢亦命令兵馬出城，兩邊夾攻。嗰啲賊兵死嘅死，投降嘅投降，好彩掟得快啲嘅就得翻條命散晒啦。打贏咗仗，孔融就迎接劉備佢哋入城，彼此見過禮，就大排筵席嚟慶祝勝利。飲完酒，孔融就介紹糜竺同劉備相識。糜竺就將張海殺曹嵩嘅事從頭到尾講俾劉備知。佢話因此曹操就興兵嚟大肆劫掠，圍住徐州，所以就特意嚟求救啫。劉備話陶公祖乃係仁人君子，唉，想唔到遭受咁嘅無辜之冤啊！孔融話劉公你係漢室宗親，而家曹操殘害百姓，恃強欺弱，你就同我一齊去救徐州嚟，好嘛？我唔係想推辭啊，無奈兵微將寡，恐怕難以輕動噃。我知要去救陶公祖，固然係因為舊日嘅交情，亦都係為咗伸張正義。唔通劉公你就冇仗義之心咩？既然係咁樣，就請孔公你先行一步，等我去公孫瓚嗰處借佢3-5千人馬，跟住就嚟。咁劉公你千祈唔好失信噃。孔公，你以為我係咩人啊？聖人都有話咯，自古皆有死，人無信不立啊嘛。我借到兵又好，借唔到兵又好，必定親自嚟，咁就好極啦。於是孔融就叫糜竺翻去徐州報告消息先。劉備同關羽、張飛就去揾公孫瓚，孔融呢就準備起程呢。太史慈對孔融話：我奉咗母親之命前嚟相助，好彩而家冇事。揚州刺史劉繇有信嚟約我去，我話唔去唔得，我哋後會有期啦。孔融知道挽留佢唔住嘅，就攞啲黃金嚟答謝佢。太史慈一分一錢都唔要啊，就告辭番扯。佢見過母親之後，就去咗揚州。而家就唔講孔融起兵，只係講下劉備啫。佢離開咗北海，就去揾公孫瓚，對佢講話想去救徐州嘅事。公孫瓚就話啦：哎呀，曹操同你無冤無仇，你又何苦替人出力呢？我已經應承咗人，唔能夠失信啦。咁啊，咁我借馬步軍2000俾你啦。我仲想借趙子龍同我去一趟，可以嗎？好啊，好啊。公孫瓚應承晒。於是劉備同關羽、張飛率領本部人馬3000人行前，趙子龍帶2000兵跟尾就一齊去徐州。咁啊，而家再講下糜竺，佢翻去徐州啊，報告俾陶謙聽，話除咗請到孔融出兵嚟之外啊，仲請到劉玄德嚟幫手啊。咁同時呢，陳登亦都翻嚟報告話，青州嘅田階亦帶兵嚟救啦。陶謙得到呢2個好消息，咁就心安咯。孔融、田階2路軍馬嚟到啦，不過咁，佢哋都係怕曹操嘅軍隊厲害，所以離開徐州遠遠，就靠住山邊紮落營寨，唔敢貿貿然嚟打。而曹操呢，見到2路軍馬嚟到，亦不能不分開啲兵力去應付啊，因此呢就冇攻城啦。劉備嘅兵馬一到，就去見孔融。孔融話：曹兵勢大啊，而且曹操又善於用兵，我哋唔好隨便同佢打，睇下佢嘅動靜先，然後先至好進兵啊。劉備話：雖然係咁啫，
但係怕城裏邊冇糧食，唔堅持得耐啊！我嘅意見係叫雲長同子龍帶4000人馬喺你部下幫手，我就同張飛殺去曹營，突破佢，然後衝入去徐州同陶氏軍商量。你睇咁好唔好呢？哦，咁就好極啦！孔融非常高興，就同田佳會合埋，布置好軍隊，互相呼應。關公同趙雲呢，就率領本部兵馬喺兩邊接應。當日劉備、張飛帶住1000人馬殺去曹兵嘅營寨，正係前進緊。曹營裏邊一聲鼓響，馬軍步軍啊，好似潮水咁咁湧出嚟噃。當頭一員大將，乃係于禁，佢大叫話：邊處嚟嘅狂徒啊，上去邊！張飛見到啊，半句說話都唔同佢講，直取于禁。兩個打咗幾個回合，劉備啊舞起雙股劍，指揮兵馬就向前猛衝。于禁啊打唔過張飛啊，勒轉馬頭就走。張飛一馬當先，窮追猛打。咁劉備佢哋就一直殺到去徐州城下。陶謙喺城頭上望見衝埋嚟嘅兵馬，紅旗白字寫住平原劉元德咁，就急急命令開門啦。陶謙迎接到劉備，就一齊去到衙門見過禮，一邊呢就設宴款待，一邊就慰勞士兵啦。喺宴會嘅時候，陶謙見到劉備儀表軒昂，講嘅說話好有見地，個心啊非常之歡喜，就吩咐糜竺啊攞徐州嘅大印出嚟，要將徐州讓俾劉備噃。劉備愕然啦，陶公你咁係乜嘢意思啊？當今天下大亂，朝廷都冇晒辦法，正所謂黃江不振啊！劉公你係漢室宗親，正係應該出嚟挽救國家，力扶社稷。老夫年紀又老，冇能力，所以情願將徐州讓俾你。請劉公你唔好推辭啊，唔好推辭，我寫封表文申奏朝廷就得噶啦。陶大人，我劉備雖然係漢朝嘅子孫，不過功微德薄，做個平原上我都仲怕係唔稱職。而家我係為咗伸張正義，所以嚟到相助啫。大人你咁樣講，莫非係懷疑我劉備有吞併徐州嘅野心？如果我有咁嘅念頭，皇天不佑啊！劉公你唔好推辭啦，咁樣做確係老夫嘅真情實意啊！陶謙啊再三相讓，知劉備呢點都唔肯接受。糜竺就話啦：當前兵臨城下，仲係商量點樣打退敵人嘅辦法先，等到將來趕走咗曹兵，事情平定啦，嗰陣先至商量啦。劉備就話：我想寫封信俾曹操先，勸佢收兵講和。如果佢唔聽，再同佢打都未遲啊！咁好，咁好。於是劉備就傳令3個營寨暫時按兵不動，一邊呢就寫咗封信，派人送去俾曹操。當時曹操正喺大營裏邊，同埋一班將領討論緊事情。有人報告話徐州派人送戰書嚟啊！咁曹操攞嚟拆開睇下，原來係劉備嘅信。封信講咩呢？一開頭客氣咗幾句，跟住就話令尊係因為張海太壞落，所以被害啫，完全唔關陶謙事嘅。而家黃巾嘅餘孽喺外邊擾亂，而董卓嘅餘黨又盤踞住朝廷內部，希望曹公你將朝廷嘅大事放喺前邊，私人嘅仇恨就唔好計較字啦。你應該撤咗徐州嘅兵馬，共同去救國家嘅危難，咁就徐州有福，天下亦有福咯。咁
曹操睇完封信，call鬧嘢啦。劉備，你係乜嘢人啊？竟然寫信嚟勸我咁斗膽，仲係封信書諷刺下我添。曹操一發火，就命令殺咗送信嚟嘅使者，同時呢要竭力攻城咁話。郭嘉即刻勸佢啦，主公咁唔妥噃。劉備喺咁遠嚟到援救徐州，佢係送封信嚟，先禮後兵啊。咁主公你就應當講翻幾句好話答復佢，麻痹佢先，然後就進兵攻城，一定可以攻破佢嘅。咁又係噃。曹操啊聽郭嘉話，就留低個使者款待佢，叫佢等回信。正喺度商量緊，忽然間劉星馬飛報一個極壞嘅消息。曹操即刻問咩事啊？弊啦！個消息話呂布突然襲擊，攻破咗兗州，佔據咗濮陽。兗州係曹操嘅大本營嚟，又點會俾呂布攻破嘅呢？原來係咁嘅，大家都記得啦。前嗰陣啊，呂布喺李傕、郭汜起兵同董卓報仇嗰場變亂之中，就逃走咗去投奔袁術啊嘛。袁術就怪呂布為人反覆無常，唔肯收留佢。咁呂布又去投奔袁紹，袁紹收留咗佢，同埋佢去常山嗰笪地方打咗場仗，打敗咗張彥。咁呂布就自以為得志啦噃，懶叻咁，對袁紹手下嘅將士冇個睇得上眼，非常之傲慢。袁紹咁咪想殺呂布咯。呂布於是又走咗去投奔上黨太守張楊，張楊收留咗佢。當其時有個人叫做龐舒，佢係同呂布好好嘅，佢偷偷地收埋呂布嘅妻子兒女，睺到機會就送翻去俾呂布噃。收尾呢件事就俾李傕、郭汜知道咗，就殺咗龐舒。咁仲唔止，仲寫信去俾張楊，叫張楊殺呂布。呂布知道呢個消息，咪搞，即刻離開張楊，就走去投奔陳留太守張邈。咁啱，張邈個細佬廣陵太守張超就帶住陳宮嚟見張邈。咩事啊？有個好機會。陳宮對張邈話：目前天下分崩離析，英雄並起，大人有咁大嘅地盤，有咁多嘅人馬，反而受制於人，豈唔係好可憐？而家曹操去咗征東，兗州就空虛啦。呂布係當代勇士，如果同佢一齊去打咗兗州，咁就可以雄霸一方，做一番大事業啦嘛。講得啱啊！張邈非常歡喜，就即刻出兵。呂布果然使得啊！好快脆就攻破咗兗州，跟住又佔領埋兗州西北方嘅一座大城濮陽。只係鄄城、東阿、樊縣三笪地方，因為得到荀彧同埋程昱兩個想盡辦法，死守保存住就冇失到。其餘嘅地方冚唪唥俾呂布攻破晒。曹人就拼命作戰，都打唔贏呂布，所以就派人嚟向曹操告急。呢件事就係咁嘅。曹操一聽聞呢個消息，大吃一驚。兗州失守，就使到我無家可歸啦！一定要有咁快得咁快，搞翻掂佢。郭嘉就話啦：咁主公你正好賣個人情俾劉備，退兵翻去收復兗州啦嘛？冇錯啦！曹操立即寫封回信俾劉備，不giải退兵。咁嗰個使者翻去徐州，將曹操個覆信交俾陶謙，話曹兵已經撤走啦。咁，哇！陶謙呢趟真係開心啦，派人去請孔融、田佳、關羽、趙雲等等入城嚟參加慶祝宴會。飲完啦，陶謙請劉備坐喺上位，然後對大家拱手行禮。佢話：老夫年紀老邁啊，兩個仔又冇才能，
擔當唔起國家嘅重任。劉公乃係帝王嘅後代，德廣才高，由佢嚟管理徐州就完全可以勝任嘅。老夫情願讓位，喺屋企養病啊！劉備話：當日孔文舉約我嚟救徐州，乃係為咗伸張正義。如果而家無端端將徐州據為己有，咁天下就會話我劉備係個不義之人咯。糜竺就勸劉備話啦：目前漢室衰微，四海顛覆，呢個係大丈夫建功立業嘅時機啊！徐州係個富庶地方，劉使君你接管咗佢啦，唔好推遲啦。唔得嘅，唔得嘅，呢件事決難從命啊！陳登亦都勸劉備話：屠夫君年老多病，唔理得乜嘢事噶啦，劉公你唔好推遲啦。劉備就話：袁紹四世三公，四海之內人心所歸，而且佢喺壽春離呢處又近，不如將徐州讓俾佢，豈唔係仲好？孔融話：唉，袁紹不過好似係墳墓裏邊嘅一堆腐骨，算得乜嘢啊？唉，劉公啊，今日嘅事天俾你都唔要，將來就後悔不及噶。哈，劉備又唔理大家點講都好，硬係唔肯應承，搞到陶謙啊流起眼淚上嚟，話：如果劉公你拋開我走咗，我死不瞑目啊！見到咁嘅情形，關公忍唔住開口啦：既然陶公一定要讓位啦，兄長你就暫時管理住先啦。張飛亦都話：又唔係我哋夾硬要搶佢嘅，佢好意嚟讓俾你，你就何必苦苦推遲啊？唉，點啊點啊，你哋咁即係叫我做個不義之人啫。陶謙再三要讓，劉備就硬係唔肯接受。講到最後，陶謙就話啦：如果袁德公你一定唔肯應承接管徐州嘅話，唉，不如咁咧。呢處附近有個縣叫做小沛，係完全可以喺度駐兵。咁就請袁德公你暫時喺小沛駐紮嚟保護徐州咧，咁好唔好呢？大家都勸劉備留喺小沛，劉備就話好啦，咁應承咗落嚟。陶謙慰勞完軍隊之後，趙雲要告辭翻去。劉備啊，好唔捨得佢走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唔係自己嘅人，係公孫瓚嘅人，就唯有同趙雲灑淚而別。跟住孔融、田佳亦都率領自己嘅軍隊翻扯。咁劉備呢就同關公、張飛帶住本部人馬去到小沛駐紮。去到之後，少不免修葺城牆，築好工事，安撫居民等等。呢啲呢就暫時放落唔講佢。而家講翻係曹操，佢帶領大軍撤退翻去。曹人就迎接到佢，就講佢聽話呂布啊兵勢強大，又有陳宮幫助佢。而家兗州、濮陽已經失守，只有鄄城、東阿、范縣三笪地方，全賴荀彧、程昱兩個喺度死守嘅啫。咁曹操就話啦：唔緊要嘅，我諗佢呂布有勇無謀，不足為慮。於是就命令安營紮寨，好好研究商量下。呢頭講下呂布，佢知道曹操回兵，人馬已經過咗藤縣啦，咁就叫佢嘅副將薛蘭同李豐兩個嚟。呂布話：我係想用你哋兩個好耐噶啦，而家你哋帶1萬兵堅守兗州，我親自帶兵去打敗曹操。兩個人啱啱接受咗命令，
陳宮就急急嚟到對呂布話：唉，將軍你掉低兗州，想去邊處啊？我想帶兵去濮陽駐紮，造成鼎足之勢啊！咁就錯啦，咁就錯啦，將軍，薛蘭必定守兗州唔住噶。將軍，喺呢處正南方180里嘅地方，就係泰山險路。我哋喺嗰處埋伏1萬精兵，曹兵聽聞兗州失守，就一定急行軍趕嚟嘅。等佢哋人馬過咗一半，我哋就發起攻擊，一仗就可以捉到曹操啦。我喺濮陽駐兵，另有良謀，你點知道咁多？於是呂布冇聽陳宮嘅說話，堅持佢自己嘅意見，吩咐薛蘭守住兗州，佢自己就去咗濮陽啦。咁當曹操嘅人馬行到泰山險路嘅時候，郭嘉就話唔好前進住，恐怕呢處會有埋伏啊！曹操笑啦，呂布乃係無謀之輩，所以先至叫薛蘭守兗州，佢自己又去咗濮陽啫，呢處點會有埋伏啊？於是曹操就命令曹仁帶一支軍隊去包圍兗州，佢自己呢就帶住其餘嘅人馬進兵濮陽攻打呂布。嗰邊陳宮聽聞曹兵越嚟越近啦，就對呂布獻計，佢話而家曹兵長途行軍，喺咁遠嚟到，人馬就非常疲乏，我哋即刻打佢就啱啦，唔好俾佢哋有養好氣力嘅機會啊！我單人匹馬縱橫天下，怕乜佢曹操啊？等佢紮好營寨，我先至去捉佢。好啦，曹操嘅大軍逼近濮陽，紮落營寨啦。第二日，曹操帶住所有嘅將領喺野外擺好陣勢，曹操騎住馬，企喺門旗之下，就遠遠望見呂布帶兵嚟到。呂布列好陣勢，當先出馬，喺佢嘅兩邊排開8員健將。第一個姓張名遼，字文遠；第二個姓莊名霸，字孫高。呢2位將軍又各自帶住3名健將，佢哋係郝萌、曹繩、成廉、魏續、宋憲、侯成。呂布嘅兵馬有成5萬人嘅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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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雷響戰鼓，驚天動地啊！曹操指住呂布話：我同你往日無冤，今日無仇，你點解要搶我嘅州郡啊？呂布話啦：哼，漢家嘅城池人人都有份，淨係你佔住就得噶。跟住呂布就叫莊霸出馬挑戰。曹軍呢邊呢，由岳進出馬迎敵，2個打咗30幾個回合，不分勝負。夏侯惇就拍馬出嚟助戰。喺呂布陣上呢，張遼就衝出嚟截住廝殺。到咁上下，激得呂布火起上嚟，停擊躍馬就親自出陣。哇，頂唔住啊！夏侯惇、岳進跑都跑唔切。呂布揮兵掩殺，就曹軍輸晒，足足要退後30-40里。呂布呢咁就收兵翻去。曹操輸咗一仗，又嚟同班將領商量。于禁話：我今日上山睇過，喺濮陽西邊，呂布有個兵營喺處，睇嚟人數唔多嘅。今晚佢哋以為我哋輸咗一仗，一定冇防備。我哋一於出兵去偷襲佢，如果奪咗佢個營寨，呂布佢哋就驚噶啦。呢條係上策啊！曹操接納咗佢嘅意見，親自帶曹洪、李典、毛玠、呂虔、于禁、典韋咁6名將領，率領馬步軍2萬人，就由小路出發。究竟曹操呢場偷襲成功唔成功呢？咁就下回分解啦。